將病人一邊嘅肺切除咗佢咧，其實佢係都可以應付到日常嘅生活㗎。冇咗一半都得㗎。咁我哋平時做呢個 cardio 啦，心肺訓練，其實有冇幫助嘅咧？絕對有幫助㗎。嗱，你諗下一個人兩邊肺，一個心。大家嘅結構一模一樣嘅。咁點解有啲人佢可以去跑馬拉松，三項鐵人，佢可以做消防員，但我唔得咧？你要我依家去入火場救人，我實死俾你睇嘅。但係我喺醫院裏邊救命就得嘅啫。點解會有呢個咁嘅分別咧？一個人嘅肺功能咧，佢係有個後備存量嘅。嗱，一般我哋靜態少少嘅日常生活咧，其實我哋係完全唔需要用到咁多肺功能嘅。咁所以點解有時我哋做手術要將病人一邊嘅肺切除咗佢咧？其實佢係都可以應付到日常嘅生活㗎。冇咗一半都得㗎。冇錯，只要佢嘅手術前嘅肺功能係正常嘅，咁我哋就算冇咗一半，佢可能手術之後應付大部分嘅日常生活都冇問題。不過咧，佢嗰個最大嘅運動嘅能耐咧就會受到啲限制。又好神奇嘅喎，有時透過適當嘅鍛鍊咧，又可以令到佢嗰個運動嘅能耐咧再提高啲嘅。因為雖然切除咗個肺，佢唔會再生翻出嚟，咁但係剩翻個肺咧，佢就會開 OT， 越吹越脹，嘗試幫補一部分損失咗個肺功能。見過至少2個案例，女士嚟嘅，兩邊嘅肺都曾經做過手術，咁總共可能都損失咗3-4成嘅肺功能嘅。咁但係佢又話佢成日都逼自己要多啲做運動，經常去行山，跟住1-2年之後咧，佢可以同我講話，我依家一口氣行上獅子山，完全冇問題。咁所以鍛鍊係好有益㗎，知唔知唔好成日掛住瞓啦。